耳根經點心，Hello，阿麥 Sir，今日咧我同你分享兩句説話，就係 Look，do you see the bird？Listen，do you hear the train？兩個説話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佢有 look 同埋 see，兩個咧好似係解看見咁嘅意思，而有 listen 同埋 hear，兩個咧都係解聽嘅意思。咁由於佢哋都係 look 同埋 see 都係看見嘅意思，用起嚟咧有啲人有啲亂。同樣嘅情況咧就係 listen 同埋 hear，亦都有同樣嘅情況。不過我哋睇呢兩句 ，look outside，do you see anything？第一個動作咧係睇到嘅，有動作嘅，係一個物理嘅動作，我哋見到嘅係一個主動嘅。但係第二部分咧，do you see anything 咧？我哋係睇唔到嗰個人究竟睇唔睇到嘢嘅，佢一定要講俾你聽先得。呢個係感覺嚟嘅，睇唔到嘅，而且係一個被動嘅，係一個心中產生嘅感覺，就係 see 啦。咁呢兩個字咧，最大嘅分別喺度。不過 see 咧，亦都有時係解會見嘅意思，就係譬如舉個例，我哋一陣要見醫生喎，I would need to see the doctor。咁另外一個譬如講法就係 I want to see the world，去見識下世界。咁呢兩個情況呢個 see 咧意思就唔同啦。跟住我哋睇下 listen，do you hear the strange noise？第一個 listen 咧，同埋正話嗰個 look 咧，有啲類似，係一個主動同埋去留心去聽咁嘅意思。雖然咧聽嘅動作咧就比較細啲，可能冇特別嘅動作嘅。Do you hear the strange noise？就係同 see 差不多啦，係究竟你有冇呢個聽到嘢嘅感覺咧？聽唔聽到咧？咁就係呢個 hear 嘅意思啦。咁 listen 同埋 hear 分別咧就係 listen 係主動留心去聽就叫 listen，而被動接收啲聲音咧就係解 hear 啦。以下兩句，譬如 listen to me 就係留心聽我講，而 hear me out 咧就係請你讓我說完我嘅說話，你接受埋呢啲嘢。兩句意思有啲接近，但係語氣有啲唔同嘅，即係聽我講或者讓我說完。總括嚟講，look 係看嘅動作，see 係看嘅感覺，see 亦都有可以解會見或者見識嘅意思，係唔同嘅用法。listen 咧就係主動留心去收聽，而被動 hear 咧就係被動嘅接收或者聽嘅感覺。你偶然聽到人講嘢，你就要 hear someone，但係你之後去留心去聽佢講乜嘢咧，你就 listen 啦。之後你就會 listen to the people talking。咁呢個咧就係 hear 同埋 listen 嘅分別啦。好，我哋今日嘅分享到呢度為止，多謝收看，以後再見。